觀眾大家好，今日係小 T， 咁歡迎到小 T 嘅頻道。咁我哋今日嚟玩個人生存系列嘅，咁第一次玩呢，就參觀下呢個咩啦，咁有羊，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個嘅森林啦。咁其實我就覺得唔係幾好嘅，咁就係咯，就劈木先啦，第一件事，咁係咯。劈木咁呢個 server， 如果你哋有啲咩目標咧想我做咧，就留 comment 啦，因為咁樣可以，因為咁其實呢個點講咧，即係其實呢個 PE 版咧就冇。PE 版咧就冇呢個咩 Enderman 啊，咁所以就冇 Enderman 啊，咁所以咧就會冇 Enderman 咧，咁所以咧就會出現一啲唔係即係冇 Ender Dragon 啦，咁呢個系列就會好無聊，即係冇啲特別事嘅，咁所以我都想大家俾啲意見我睇下做啲咩好，係咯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而家咪住掘咗石頭先，係啦，掘咗啲石頭先，係咯。咁我呢個係我第一個season啦。咁或者每集都做一個目標啦，我揀啲 comment 出嚟。咁如果你哋咧唔留啲 comment 咧，咁我就繼續掘礦啦，咁就起屋啦，或者咁係咁咯。就係咁，咁將亮度係咪調到最低？咁量校翻啲先，生物讀亮度係最勁。咁係咯，咁我哋就要掘石啦，掘石頭啦。咁係咯，咁其實呢個生存呢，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啦？但係多數玩創造模式啦。咁其實創造模式呢，就即係我覺得咧就總係用嚟起嘢，但係生存咧就比創造模式更好啊！因為生存係要靠自己嘅技術啊，而唔係靠你嗰啲咩錯 cheat 啦啲人噶嘛，有啲人錯 cheat 噶嘛，係咪先？點解唔可以燒木炭嘅得意 ？I don't know why。翻啲基本工具先。或者可能呢個 server， 或者因為呢個 server 嗰個，或者呢個 server 其實嗰個咩咧好差，即係地勢啦，睇下咁樣呢個原來超逼的啦，知咁樣所以就好差啦。咁呢啲木咧就掘咗佢，嘅事。嗰啲 Mr. Popcorn 就係Mr. Popcorn 呢度即係抽本啦，咁佢就話呢啲嘢係好珍貴，但係好似可以合㗎，咁所以我都要掘啲木先。杉木，即係 spruce wood， 所以就係咁。咁呢集個人生存咧就冇咩嘢做啦，都係整啲好basic 嘅嘢啦，咁希望大家就唔好介意啦。咁有種子係咪有 seed 都咁好啦。我第二個生存系列，即係我iPad 嗰部咧，就一嘢要一排炸死咗隻喪屍啦，就跌咗個薯仔啦。咁我依家咧就好旺盛啦，咁我揾到個大 cave 啦，永遠都行唔晒嘅，所以就係咁先啦。咁就冇乜電啦，咁或者拍埋呢條片我就，或者呢條片拍到8分幾鐘啦，就純粹係講下呢個生存系列係點噶啦。咁可能呢個就係我嘅season 1啦，咁或者呢個唔係啦，咁或者一路會延續落去，遇到鑽石啊咁樣嘅，咁所以就係咁啦。不過說真，咁樣好似唔係幾好。係啦，咁我哋揾翻條路翻屋企先。呢度嘅條路係喺呢度入呢度出，咁都幾細個啦。咁掘咗出邊呢個，咁我其實就唔係好中意行 cave
caving 嘅，即係探險啦。因為探險咧，有時都唔記得咗蕩失路，所以中意做一啲掘礦啦。我中意做真男嘅，即係唔係垂直掘啦，就係樓梯 branch mining 咁樣咯。咁所以夠晒木啦，今日依家就我依家唔俾我燒木柴，又揾唔到煤嗰啲地，好乞人憎。煤一嚿煤都冇，點生存啊？呢度邊？哦，有煤啊！呢度有個 cave， 都要記得點返屋企先。等我一陣。係啦，咁冇電啦，冇電啦，個返屋企唔喺度喎，屋企喺呢度喎。係啦，喺度。咁我撥返啲煤先啦。等我整碌柱代表呢度。整碌木頭柱，咁咧我一定記得咯。記得我屋企喺邊啊 ！Oh my gosh！ 一定記得。跟住咧就跳過去。Oh shit！ 我係咪搞咗和平模式啊？搞得咁快，係啊，搞和平模式。所以又係咁啦。佢啱啱嗰個地方掘礦先，咁礦就一定要有嘅嘢啦。因為夜晚會有 Enderman 啦，因為嗰個位咧都發現咗個 cave， 咁就遲啲去掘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係啦，喺呢度。係得就喺呢度好啊！最希望發現 iron 啦，係最好嘅。咁或者係咯咁樣啦。咁啊，其實都係拍片俾大家睇，即係大家開心。咁如果你哋有啲咩即係想我改善呢，咁我都可以咧留低 comment 啦。咁我盡量去改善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合翻啲 stick 先。咁我仲有30支火把，我行呢個 cave， 唔知咩 cave。其實好細啫，咁好啦，我返屋企先啦。咁我返屋企先啦，因為其實我呢啲人生路不熟呢，咁其實我啲方向感又好差，所以我好驚行 cave， 即係啲大 cave 啊咁樣，所以我成日都唔知點解跌落去先。係啦，有啲火把啦，就掘落去方便啲啦。係啦，咁啦，咁你哋又繼續睇我掘礦啦，可能悶咗少少嘅，但係呢個就係生存最 basic 嘅嘢，咁我都係整翻到門先咁樣，將啲嘢搬晒入嚟，搬晒入嚟 ，oh shit！ 係啦，咁樣搬晒入嚟啦，就擺喺度。一邊一個，咁其實整翻到 spruce wood 嘅door先，同埋插木門。咁我其實都覺得，因為夜晚啦，咁我又冇床啦，就係咁咯。我想整快啲整翻個門，跟住就做礦工啦。Yes， 搞掂。喺度就咁啦。咁呢就掘多陣啦，掘到啲嘢啊，揾到啲嘢啊，咁我揾到啲嘢先啦。咁呢集可能真係會悶咗少少，但係呢個就係個人生存嚟噶嘛。或者如果第時可以唔係個人生存呢，就揾小
入嚟我 server 啦，就一齊玩嘅。係呢個都好叻機嘅，咁所以盡量避免到我自己個人去探去嘢啊咁樣咯，係咯。咁係咯，係咯。咁呢集其實都時間都係咁啦。咁係咯。咁我咧就唔會喺我每次咧，咁我一係可能會自己玩啦，或者到下次拍生存系列嗰陣先再同大家玩嘅。咁所以咧，今集就係咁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